今日係農曆新年嘅大除夕嚇，我哋中國人有一個習慣，喺過年之前呢，我哋中意做啲大掃除嘅噃，係自古以嚟好多人都咁做噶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個熒光幕上呢一個嘅幅畫咧，兩個小童嚇紮住嗰啲咁嘅嘅鞭喺度打掃大掃除。今日有冇人今晚要做大掃除啊？做咗啦，係咪？係非常之好嚇。嗱，大掃除係有一個除舊迎新嗰個嘅意思喺度。我哋中國人咧就話將啲衰氣咧就除咗佢，係咪啊？掃晒出去啊！咁咧將啲迎接啲新嘅嘢嚟到我哋當中嚇。其實呢個意念咧，同聖經有一定嘅吻合之處，不過聖經咧就唔係話掃咗啲晦氣出去，而係咧我哋要除去咧一個舊嘅我，迎接一個新嘅我。咁其實咧喺上一個月25號，如果你哋有跟住嗰個活潑的生命做靈修嘅咧，你就會睇到嗰日有一段嘅經文。嗰一段嘅經文咧就係記載喺呢一個馬太福音第9章14至17節，嗰度嘅經文咧，耶穌基督就喺嗰度講到一個除舊迎新嘅意念喺當中。有一啲嘅嘢，有一啲嘅事物咧，新同埋舊咧係不可並存嘅，唔係樣樣嚇。不過有一啲好重要嘅嘢咧，新同舊不能並存。耶穌就喺嗰一段嘅經文裏邊咧，佢就解釋咗呢一個嘅意思喺邊度。嗱，我哋跟住熒光幕上邊咧，我哋可以一齊讀一讀呢一段經文，唔長嘅啫，我哋一齊慢慢讀咗佢。請。那時約翰的門徒來見耶穌，說：我們和法利賽人常常禁食，你的門徒倒不禁食，是為什麼呢？耶穌對他們說：新郎和陪伴之人同在的時候，陪伴之人豈能哀慟呢？但日子將到，新郎要離開他們，那時候他們就要禁食。沒有人把新布，唔好意思啊，沒有人把新布鋪在舊衣服上，因為所鋪上的反了衣服，破的就更大了。也沒有人把新酒裝在舊皮袋裏，是成一樣，皮袋就裂開，酒裂出來壞了。唯獨把新酒裝在新皮袋裏，兩樣都保存了。好，嗱，我哋讀咗呢段經文呢，唔知你有咩感覺？如果你初初讀呢，我初初讀都覺得耶穌好似喺處答非所問，問佢哋點解你嗰啲人唔禁食啊咁樣？佢講咗一啲，但係又講咩新酒啊，一就話新布啊咁樣嚇。咁其實耶穌講嘅呢段説話呢，第一句呢就喺15節。15節嗰處呢，耶穌所講嗰句係直接回應翻佢哋問嗰個問題。但係跟住後邊講嗰兩句呢，第16、17節呢，佢係指着當時嗰啲猶太人嘅屬靈光景而講嘅。咁如果要了解耶穌想講嘅到底想講乜嘢呢？咁其實咧就應當首先咧翻到去睇下，諗一下點解嗰啲人會問一個咁樣嘅問題？話我們和法利賽人常常禁食，你的門徒倒不禁食，這是為什麼咧？咁中文翻譯都有少少意思嘅嚇。如果就咁問就係點解你嘅門徒唔禁食，佢哋又禁食嘅咧？咁咪好咯。但係佢話講完一樣嘢之後咧，這是為什麼咧？咁唔知你讀唔讀到嗰啲口問出嚟？其實係一種嘅少少嘅責難、責備嘅意思喺嗰度嘅喎，亦都係提出一種嘅質問咁少嘅意思喺嗰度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咁我哋要稍為了解一下啦。喺我哋今日當中咧，有部分嘅朋友啊，
可能對基督教嘅信仰係一啲都冇認識。咁我咧盡量咧就講淺白啲。咁弟兄姊妹咧，你聽過嘅咧，咁你都稍作忍耐咯，嗬。為着別人嘅緣故嚇。嗱，咩叫做禁食？佢呢度講到禁食，有人常常禁食，有人就唔禁食。禁食咧係其實係流行好深廣，流行好耐噶啦。遠古時代啲人就開始有禁食。禁食咧就係話喺一段嘅時間裏邊唔進餐，即係唔食嘢。咁係由種種唔同嘅原因去做呢回事嘅。咁喺古代嘅時候咧，好多嘅唔同嘅宗教意思即係唔係基督教傳統嘅宗教，其他嘅宗教、其他嘅民族咧都有禁食呢回事嘅。除咗宗教嘅原因咧，有啲係因為醫學上邊嘅原因。今日你都如果要去照大腸，你都有一日要禁食嘅，係咪啊？咁呢啲係醫學上面嘅原因。咁咧宗教嘅原因咧，咁第二啲嘅宗教有啲嘅齋戒咁嗰類嘢，係都同個禁食係有關嘅。不過禁食呢樣嘢咧就流傳咗好深好廣，甚至咧影響猶太人、以色列人嘅宗教。所以咧以色列人、猶太人佢哋都時時咧做呢回事嘅，就做呢個禁食呢一個嘅係一個嘅宗教上邊嘅修為一種嘅操練咁樣樣。咁其實禁食嘅目的係乜嘢咧？禁食嘅最主要目的咧係一種敬虔嘅表達，即係話我表達我向我個敬拜嘅神咧，我向佢表達我嗰個嘅敬虔。我連飯好肚餓我都唔食，表達我嘅敬虔。為着咩原因咧？為着咧係透過呢個禁食，唔係就咁唔食嘅。其實禁食咧係要禱告嘅嚇。禁食嘅當中咧，禱告去親近上帝。啲專家學者揾嚟揾去都揾唔到，到底禁食係幾時喺人類歷史當中開始，係由邊個民族邊個都揾唔到。因為咧流傳得太普遍。但係有一樣我哋可以肯定咧，原來禁食呢回事並不出於摩西嘅律法喎。雖然猶太人、以色列人佢哋做呢個禁食，但係原來禁食並唔係出自於摩西嘅律法嘅噃。但係好特別，連耶穌都做呢樣嘢。耶穌有冇做啊？有。耶穌去受試探嗰陣時喺曠野嘅時候已經40日。我時同人講，佢做40日嘅禁食啊，唔係一下子做嘅，係喺佢平日嘅當中已經時時有做禁食呢一種嘅操練，先至可以做到40日嘅嗰個禁食嘅。咁連耶穌都做。咁所以咧，禁食嘅本身係一件好事嚟嘅。禁食嘅本身係好事嚟嘅。禁食係為咗表達敬虔嘅表達。敬虔嘅人咧，往往做呢回事，做呢個操練，係藉住呢一個禁食咧去親近上帝。但係咧喺猶太人當中流傳不斷嘅流傳咧，漸漸咧嗰啲猶太人嘅宗教領袖咧，就將禁食呢樣嘢咧變成一種嘅守則，變成一種嘅規條，甚至咧攞呢樣嘢作為一個標榜啊！咩叫做標榜咧？有啲人如果睇嗰個靈修耶穌講完呢個主禱文之後咧，佢就有一段講到，我話你們禁食唔好似嗰啲法利賽人猶太人咁樣，佢哋禁食咧就慌死人唔知，拉長塊面苦嗲嗲咁樣。人哋問：哎呀，點解你睇嚟咁憔悴啊？哦，因為我禁食啊嘛。佢哋係咁樣。點解佢要咁做咧？因為佢嘅禁食好似一種標榜啊，標榜佢係一個敬虔嘅人，標榜佢咧對佢嘅宗教係好嚴謹，佢想標榜呢樣嘢，所以禁食就變相變成一個咁樣嘅嘢。唔單止咁，佢哋自己咁做得咧，仲有呢樣嘢咧嚟到去衡量別人，所以咧先至出咗頭先問個問題嘛。法利賽人佢哋嗰個我們咧係指約翰嘅門徒，等陣我解釋嗰度嚇。
佢話我哋嗰啲人咧就禁食，你哋又唔禁食。呢句説話其實係一個質問嚟㗎，意思即係話耶穌你咁即係名氣咁大，好多人跟從你，你又係咧一個老師教人學道真道嘅意思嚇。你係一個敬虔嘅人，點解你嗰啲門徒唔去禁食咧？原因係當時嘅人咧，將呢個禁食睇成係一個標榜。如果你係敬虔嘅人咧，你就要禁食嘅啦。如果你冇呢種禁食嘅操練咧，你好大都有限。係咁個意思，你明嘛？所以佢就提出一個咁樣嘅問。點解咁問咧？有原因嘅，因為喺講呢句之前咧，耶穌咧佢咧就呼召咗一個人叫做馬太嚟到做佢跟從佢做佢門徒。馬太係咩人咧？馬太係一個稅吏而即係收稅官咁解，收稅嘅官。咁你話收稅嘅官有乜特別咧？咁呢個馬太耶穌叫咗佢做門徒之後，佢好開心喎。佢跟從耶穌之後，於是大擺筵席嚟到招待耶穌，招待佢嗰啲豬朋狗友咁樣嗰啲人睇見，哇！耶穌你仲話你係一個敬虔嘅夫子老師，點解你同嗰啲咁嘅人一齊嚟食飯㗎？咁你同佢一齊食飯咧，即係認同佢嘅意思。咁同個稅官嚟到食飯有咩唔特別咧？咁原來收稅官喺嗰個時日係好乞人憎嘅。唔係因為依家我哋邊個人去 IIS 做嘢咁解嚇。因為喺當時嘅情況咧，猶太國係受到羅馬嘅統治，咁羅馬人要收稅，佢就揾一啲人嚟幫佢手收稅。我哋長輩，你想象一下，如果喺幾廿年前，當半個世紀前當日本仔侵華嘅時候，日本仔要收稅，佢揾一啲人嚟幫佢手收稅，佢自己梗係唔識得去揾人啦。佢揾咗嗰啲人嚟到幫佢收稅，嗰啲人我哋叫佢做咩啊？漢奸啊！憎唔憎佢啊？梗係憎佢啦。咁喺當時嘅稅吏咧，就好似我哋中國人嗰啲幫日本仔嘅漢奸咁樣憎佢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咁樣嘅人，耶穌叫佢做門徒喎。哇！你有冇搞錯咧？咁樣所以佢哋先提出呢啲咁樣嘅嘢嚟到質問耶穌。當佢話你點解可以同罪人一齊嘅時候，耶穌話有病嘅人需要醫生，冇病嘅人唔需要醫生。佢話我嚟咧根本就係要召啲罪人嘅，唔係要召義人嘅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義人係好好嘅咧，你唔需要跟我添。耶穌嘅意思就係咁。咁佢哋冇聲答㗎喎，於是就揾出呢一個問題嚟問耶穌啦。因為佢哋知道耶穌嗰啲門徒咧，真係好似不受拘束咁樣不受世俗拘束。佢哋安息日又去攞呢啲麥嚟食咁等等，所以佢哋就提出呢樣嚟質問，要咁樣嚟到問耶穌。好啦，將個背景解釋咗，我要盡快講完啦點解佢哋咁樣問嘅時候，耶穌咧就俾佢一個回應。耶穌嘅回應係點咧？耶穌嘅回應咧，你就咁睇咧，就好似真係所謂答非所問。佢話新郎同陪伴嘅人同在嘅時候咧，陪伴嘅人又豈能哀慟呢？但那日子將到，新郎離開佢哋嘅時候，嗰啲人咧就要禁食。原因咧就係耶穌係直接指出點解要做禁食先得㗎。你哋禁食係為咗親近上帝嘛？但係耶穌講佢自己佢就係上帝嘅兒子，佢嚟到同佢嘅門徒喺一齊，呢一個親近比任何親近更加真係親近更親近啦，係咪啊？佢就已經與佢哋同在啦，主已經同在，佢哋仲需要做嗰啲禁食嗰啲嘢做乜咧？不過時候將到，耶穌離開之後，後世嘅門徒我哋需要有禁食嘅操練嚇。不過今日唔講禁食嘅操練。咁耶穌講呢句説話，聖經裏邊咧時時用新郎呢個字咧，用新郎咧嚟到比喻上帝，比喻耶穌。呢個有好長嘅典故嚇。新嚟嘅朋友咧可能唔明白呢個意思，因為聖經咧就話我哋啲世人咧
將來咧就好似新娘咁樣樣嚇。耶穌翻嚟嘅時候咧，佢會迎娶我哋嘅，係有咁嘅典故喺當中。咁所以佢就用新郎嚇。舊約亦都有咁樣嘅提到，新郎往往咧係代表咗上帝，代表咗人子耶穌基督嚇。所以咧佢就講出呢個嘅點解佢要咁樣做啦。其實咧喺當時問呢句説話嘅人咧，有兩類人喺當中。如果你睇翻佢話一啲係約翰嘅門徒。約翰嘅門徒先至問話：我哋同法利賽人都禁食。嗱，呢度有兩類人好特別嘅。約翰嘅門徒係乜嘢呢？約翰嘅門徒其實係代表喺當時猶太人嘅民間啊，喺民眾當中有一部分嘅人，佢哋真係好敬虔嘅，好想過一啲敬虔嘅生活，好想做一個好好嘅神嘅子民。咁佢哋點呢？咁佢哋咪唯有跟住傳統嘅教訓咯。嗱，嗰啲法利賽人文士喺路加福音講到呢段嘅時候，佢係咪文士？即係猶太人嘅宗教領袖點樣教佢哋啊？如果你要敬虔，你就要禁食。如果你要敬虔，你要做呢啲嘢，咁佢哋咪照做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其實咧喺我哋作為一個人咧，好多時候我哋喺思想上邊、觀念上邊嘅一啲嘅謬誤同埋偏差咧，係在所難免嘅。只要我哋係人，我哋都冇法子避免。有時我哋以為咁樣係好敬虔、好好做啦，但係有時我哋都會因住咁，我哋會走偏咗嘅，在所難免，無法避免嘅。不過最主要嘅問題嘅症結咧，唔係因為我哋有錯誤、有謬誤、有偏差，行錯、睇錯方向、走錯，人之常情。最大嘅問題嘅症結係咩啊？係在於知道咗錯咧，卻唔願意接受，卻唔願意面對，唔願意去悔改。兩類人，約翰嘅門徒同埋嗰啲宗教領袖。所謂約翰嘅門徒，即係喺耶穌之前有一個先知，佢咧就好受人尊敬，好多人跟從佢。其實耶穌嘅門徒有好大嘅部分咧，係從約翰嘅門徒後來跟從耶穌嘅。呢一啲其實係一啲民間嘅敬虔嘅人士，佢哋願意跟隨耶穌。呢啲嘅人佢哋有行錯，耶穌嘅門徒都做錯好多嘢㗎，唔好以為耶穌嘅門徒就聖人咁樣，咩都冇，不食人間煙火咁啊！唔係嘅，佢哋會行錯嘅。不過佢哋知道咗錯之後，佢哋就會改正，佢哋會接受。所以耶穌教導之後咧，佢嗰啲約翰嘅門徒咧，有啲係跟咗耶穌，但係嗰啲宗教領袖就唔係咁回事啦。宗教領袖佢覺得我哋啊係大祭司嚇，我哋係代表成個以色列民族喎，你嘅耶穌只不過係一個鄉間嘅傳道，你算得係乜東東啊？你敢嚟教我哋？佢哋嘅心態係咁，佢哋因着自己嘅偏見，因着自己嘅固執，因着自己嘅高傲，唔願意擺低，亦都聽唔到，聽到都唔明白，睇見都唔知道。呢個係耶穌話嗰啲人㗎。咁所以咧，兩類個人，問題嘅結情係邊一類嘅人？咁跟住耶穌講完呢樣嘢咧，耶穌其實係講翻佢哋嘅。呢一群嘅法利賽人，即係啲宗教領袖咧，佢哋因為自己嘅高傲咧，發覺咧佢哋嘅心靈係一種封閉嘅心靈，佢聽唔到真理，聽咗都唔明白，睇得見都唔知曉。呢個就係一個閉塞嘅心靈，封閉嘅心靈。咁耶穌跟住咧就講咗兩個比喻，呢兩個比喻就好特別啦。我哋就咁讀起上嚟咧，一時之間咧會又係唔係好明白佢意思。佢話咧沒有人把新布補在舊衣服上，因為所補上的反帶壞了那衣服。
破就更大了。現代人大哥我哋可能唔係好清楚嚇。以前上一輩咧要補衫補褲噶嘛，我個時代都有啊。你知啊，男仔頭屁股又出窿啊，膝頭咁咪要補噶，係咪啊？嗱，我補嗰個細個補衫褲噶。嗱，依家我哋啲後生就冇呢回事咯，使乜補啫？買啦嘛。係唔單止唔使補啊，明明好嘅都要整個窿喺度先至夠，先至係夠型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咁所以佢哋唔會明白嘅，原來補衫褲真係有學問嘅喎。佢話沒有人，意思即係話喺當時嚟講咧，呢個係 common sense， 呢個常識嚟嘅，係咁嘅意思。常識話俾我哋聽，你唔好將一塊新布補喺啲舊衫上邊啊，因為舊嘅衣服已經縮水縮到盡㗎啦，新布仲未縮水嘛。咁你一補咗上去，一洗就點啊？新布縮水嘅時候，嗰個窿就拉爛件衫噶啦。common sense 嚟嘅啫嚇。咁另外一個咧，佢就話又冇人咧將新酒擺喺舊皮囊裏邊，舊嘅酒囊咧啲皮咧就已經漸漸硬化，漸漸吸晒啲嗰啲嘅 moisture 已經被吸晒噶啦嚇，已經硬化噶啦，冇晒嗰種嘅張力喺當中。咁如果將啲新酒倒入去咧，新酒仲會繼續發酵嘅。咁如果一倒落去，啲新酒繼續發酵就膨脹，呢下一膨脹咧就會將個舊嘅皮酒袋啊就會脹裂佢，酒就流出嚟噶啦。呢個喺當時嘅人又係 common sense， 我哋今日未必知道嚇。耶穌講呢兩個比喻嘅意思係乜嘢咧？耶穌講呢兩個比喻嘅意思就係想話俾呢一啲嘅宗教領袖聽，你哋之所以心靈咁閉塞，係因為你哋冇法子容納新嘅嘢，就因為新嘅意念、新嘅真理係同你哋嗰個舊人嘅觀念、舊嘅傳統係好難並存嘅，就好似新布喺舊衣服一樣，就好似新酒喺舊皮袋一樣。佢就係想指出呢一個道理。其實人嘅本性自古至今都冇乜點改變，所以日光之下無新事。呢啲猶太人嘅宗教領袖，佢哋持守嘅律法，佢哋認為呢樣嘢係摩西吩咐我哋照做。佢哋淨係做咗一種嘅表面，所以咧，保羅稱佢為一種係外在嘅義嚇。佢哋只係做咗外邊嗰啲，其實內心咧係冇變化嘅。點解咁樣咧？去到一個地步咧，上帝差遣先知要鬧佢哋，佢哋係照足晒吩咐，佢哋又獻祭，又獻羔羊，又獻血，又獻好多嘅嘢。喺以賽亞書嗰處，上帝叫以賽亞先知話俾佢聽，邊個稀罕你哋將呢啲嘅脂油膏方嚟到獻俾我啫？你哋獻俾我啲，我根本唔稀罕。我唔要你哋嘅祭物，因為你哋一邊獻祭，一邊手流別人嘅血，手流無辜人嘅血。即係話嗰啲當時好多嘅猶太嘅宗教領袖，表面上手足好敬虔，但係內在佢呢個人行事為人仍然係一樣嘅貪婪，一樣嘅自私，一樣係咁，一樣嘅係放縱自己嘅情慾，揾好多個藉口嚟到去遮掩自己嘅過錯。所以耶穌話咁樣唔得啊！咁其實呢啲對我哋今日有咩作用？有乜嘢嘅教導咧？頭先我話人咧自古至今冇乜大點變，嗰個本性冇變化嘅。喺當時耶穌嘅時候，佢面對嗰啲嘅宗教領袖，其實今日一樣有類似嘅宗教領袖喺當中。今日嘅基督教好龐大，好龐大，但係喺當中好多好多嘅制度啦、儀式啦，好多好多嘅嘢喺當中，我哋都難免會陷入好似當時猶太教咁樣嘅光景，一啲都唔出奇。點解啊？係因為一個閉塞嘅生命。嗱，我唔去特別去數，好似喺度
要去指責咩咁樣。不過咧，我列出一啲嘅特性。心靈封閉嘅宗教有啲咩嘅特性呢？咁讓大家你自己去思想，到底今日我哋係敬拜上帝，我哋有冇呢一類嘅特徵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？第一點呢，呢啲嘅封閉嘅宗教咧，佢哋好注重儀式，儀式勝過一切，好注重儀式，儀式取代咗實際。只要做咗個儀式，實際上係點？佢哋唔係真係咁注重嘅。第二點呢，徒有外表嘅敬虔，佢忽略內在生命嘅建造，只係做外邊得噶啦。樣嘢睇嚟，我都幾西裝筆挺，企喺講台上邊，人人都尊重，喺度握手笑哈哈，好和藹可親。咁我裏邊一個人係點樣樣，好多人唔知噶，係咪？一啲宗教如果佢只係我外表，而冇咗真正內在生命嘅不斷更新建造，呢一種嘅宗教係封閉嘅宗教。第三點，制度化、規條化、標榜、論斷。嗱，頭先嗰句説話嗰個問題咪就係咯，佢將禁食其實只不過操練，禁食唔係我哋要追求嘅嘢嚟嘅。佢將呢樣嘢變成咗一種規條，變成咗一個標榜，變成咗一種論斷。咁今日我哋有冇呢種嘅咧？你細心去諗下啦。我哋有冇用一啲我哋表面上睇嚟嘅嘢好似好屬靈嗰類嘅嘢，你自己去諗啊。如果我哋有呢種嘅傾向咧，我哋要小心。另外一個咧，心靈封閉嘅宗教係點樣咧？係固執、自以為義、盲目嘅守舊。係有啲人有一個錯誤嘅觀念，以為咧保守就等於保守真理，唔一定㗎噃。我哋持守嘅傳統當中，有啲係真理，有啲未必係㗎噃。我哋要諗下先，諗清楚先至，唔好盲目嘅保守。當我哋盲目嘅守舊嘅時候咧，其實呢種係心靈封閉嘅一啲嘅特徵，一啲嘅跡象。咁同佢相反嘅又點咧？新生命嘅特徵，耶穌嚟係咩咧？耶穌嚟佢係帶嚟一個復興。耶穌嚟到佢係想更新嗰個已經腐敗、已經完全僵化嘅猶太教，佢係要帶嚟更新。耶穌嘅真理今日同樣要帶俾今日教會嘅更新。今日基督教會係點咧？其實今日基督教一樣有好多僵化等等嘅情況喺度。但係我哋真正信仰基督嘅真理，唔係外表嘅宗教，而係呢一個真理，耶穌基督所傳嘅真理。呢個真理係會影響生命嘅。耶穌基督帶嚟嘅係一種新嘅生命。新嘅生命嘅特徵係點樣咧？我哋有冇新嘅生命咧？我哋係講係新生命啊，新生命啊。但係我哋點知道我哋有新生命咧？呢處有一啲嘅特徵。呢幾個特徵咧，同有一樣有關嘅，新生命一定帶嚟衝突，因為頭先耶穌講嗰兩個比喻就係啦，新酒嚟到，佢一定會對呢一個舊酒瓶有衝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從呢啲嘅衝突去諗一諗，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，有冇耶穌基督嘅新生命喺度咧？一樣，如果新生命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，佢會影響我哋每一個決定，會影響我哋嘅決定啊！要唔要返崇拜咧？咁樣樣有其他嘅事，咁邊樣重要咧？咁會帶嚟衝突嘅喎。如果心靈冇衝突，冇所謂㗎，去又係咁，唔去又係咁啊，係咪啊？作為一個基督徒，我哋喺呢個社會上邊，喺各方面，我哋係咪有嗰個嘅integrity 啊，誠信咧？冇人睇到嘅時候，我哋係咪仍然一樣有個誠信喺度咧？人人都冇噶啦，人人都可以作假噶啦，作假帶嚟好多利益噶，係咪啊？喺呢度會對你有衝突噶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哋每一個人生嘅決定啊，如果耶穌基督嘅新生命喺我哋裏邊，佢會影響我哋嘅決定。
另外一點呢，佢會衝擊我哋嘅價值觀念。人嘅價值觀念有兩類，一種叫做認同嘅價值，一種叫做核心價值。我哋好容易有一套嘅認同價值嘅，信唔信啦？嗱，我哋知道人係睇外表，上帝睇人內心，係咪啊？你發覺我哋日常當中，我哋時時睇外表嘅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就係認同價值同核心價值嘅唔同啦。好多時候就算教會啦，嗱，好明顯㗎。好多時候教會裏邊我哋做嘅嘢咧係，哇，擺好多嘅人力物力去做一啲咩關懷社會嗰啲，關懷完一輪，佢都唔嚟嘅，白做，係咪啊？呢啲係咩？呢啲係我哋嘅核心價值冇被轉變啊！我哋嘅認同價值就認為係，我哋應該係遵循耶穌嘅吩咐去到萬民當中，唔好分辨啲人係乜嘢，邊人係乜嘢，唔同啊！哇，嚟到一個係好有地位嘅一個醫生、律師或者學者嚟到我哋當中，好受歡迎，好嚟咗一個真係其貌不揚，你都唔係幾想接近佢咁嘅人，咁我哋係咪對佢哋有同樣嘅態度咧？我哋知道應當係一樣嘅，係咪？但係做起上嚟，你發覺你有冇唔同啊？嗱，呢個就係兩種價值嘅一個衝突喺當中。我要好快講啦。如果有新生命喺我哋裏邊咧，佢會改變我哋嘅人生方向。我哋人生最終嘅目的係乜嘢咧？唔係我哋喺度大家安安樂樂，我哋彼此相愛，大家喺度真係好啦，真係享受呢個肢體生活，呢樣係好好嘅。但係主要我哋唔好單單睇呢一樣嘢。我哋嘅人生方向、人生嘅目標係喺邊一度咧？嗱，呢樣嘢新生命一定會改變我哋呢一個嘅方向，呢個目標。最後啦。因為一個新生命，佢同我哋嘅舊我咧，好多嘅我哋嘅觀念等等咧，係不能並存嘅。就好似呢個新酒同埋舊酒瓶、舊酒袋、新布同埋舊衣服一樣，係唔可以並存嘅。所以喺嗰個最後嗰處，佢話唯有新酒去到新嘅袋嘅裏邊，兩樣都咩啊？兩樣都得到保存啦。唯有我哋生命跟住被改變。當耶穌基督，我哋真係接受耶穌基督嘅時候，呢個生命會帶俾我哋人生有好多嘅衝擊嘅。如果我哋嘅人生都唔覺得有呢啲衝擊嘅存在嘅話，第一，可能我哋將佢壓制得好低；第二，可能根本瓶裏邊都唔係新酒，有呢個可能喺度。咁所以好值得我哋翻去好好地去諗啊！好。時間關係啦，今日我哋講嘅除舊迎新，因為新舊咧喺某一啲嘅事情上面，新同舊係不能並存嘅，所以我哋要除去嗰個舊嘅，要迎接呢個新嘅生命喺我哋當中。好，所以喺結束嘅時候咧，就恭祝各位弟兄姊妹喺新嘅一年嘅裏邊咧，我哋向主就係向天父上帝、向耶穌基督、向聖靈。嚟到去敞開我哋嘅心靈，嚟到係校正我哋人生嘅方向。願意呢個成為我哋喺新嘅一年嘅裏邊嘅一個嘅心意。好，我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